100萬先。冇錯啦，所有人都做緊馬騮片啊！如果你有零星缺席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派代表嚟做呢個主持人 ，OK？ 冇錯啦。最後一條，我直情可以答你唔係，你中意你可以報就係，冇法律規定話要主席在，即係冇法律嘅，即係冇法律啦，冇法律嘅，係咪啊 ？OK， 嗱，你係咁講啦，嗱，你記錄在案啦，大家都聽到啊，我告到你失魂啊，話俾你聽，哇，係乜錯？你主席冇嚟啦，邊位啊？樓啊？你貴姓啊？係咪科經理啊？係冇錯。嗱，你主席不在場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有得留意啊！警察嚟啦，啲人都學開嘅。報警啦！報警啦！阿梁小姐啊，應該要講下幾句公説話。多咗啲解個啊！係咯。哇！啲人睇嘅，你都睇得到啊！你係政務處啊？開咗差人先啦。你嘅影響到啲市民、啲業主失控啊！係咯，我哋而家唔係咩要公平啲㗎嘛？係咯，影佢走，影得埋佢先。小心啲啊！我驚整親我。你㗎嚇，你咁大隻，框一框嘅。主席做乜啊？呢樣嘢？係啊，你話咩啊？主席做咩啊？冇咩啊？有啊，主席我叫佢做咩啊？真係，佢哋咁邊都講得通啦嘛？而家咁多人，咁多嘅人，係咯，係啦，冇錯啦。
本身爆牌我都嚟做啦，呢個睇你啦，咁啊，你點送啫你？係啊，你要揾一個代表同我哋傾，因為咧太高聲啦，我聽唔到。個個都係代表嚟㗎，個個都係代表。